大家好，第6集啦，我就扮演嗰個老大啦。咁上集話個小妹妹喺度參觀過佢，我要捉嗰個人已經走咗，我之前要捉嗰個嗰個女孩。真係喺度，未走啊你！前面個靚妹未走。個妹妹話：你係邊個啊？我就係嗰個好衰格嗰個大佬。佢話你好衰格㗎，你追到我先算啦。咁我就追佢咯，咪走啊你！咪走啊！我要捉住你！你死硬啊你！哎呀，我都掉頭啊，跌埋落水。不過我有飛機裝置，我係飛翻嚟。咪走啊你！捉到你啦！咁我走啦。耶！又俾你走啦！你就唔甩啦喎！我已經綁住咗你啦，你唔使走。我已經綁住咗你啦，你唔使走。你跟我返去啦！哈哈哈哈！就係咁，個妹妹個小女孩就俾個老大捉咗啦。期待下一集啦，拜拜。